嚟可能自己又拍過嗰套戲啦，係啊，咁同埋我知啦。咁同埋同埋去到好多可能我哋都未去過嘅，可能係可能㗎。係可能。去到好多嗰啲我哋都未去過嘅地方，都會有好多人識咯。同埋可能有啲fans 係講國語嘅，但係佢都會好流利，可以唱到下一集。我準備會唱下一集先啦。你可以唱到下一集。你可以唱到下一集。你同阿嬌有冇話因為一啲事情唔合啊而去鬧交啊？好奇怪㗎！中間你哋簽齊分開咗2年，咁嗰種默契度有冇變化呀？又會有少少唔慣啊？我都有試過俾人質問。係啊，我會記得㗎啦，係。頭先問到邊度啊？我要問阿 Sa 咧，咁中間你哋簽齊分開咗2年㗎嘛，而家重新係合翻埋一齊，咁嗰種默契度有冇變化呀？有冇話一見到面有少少合作，會有少少唔慣啊？會唔會有咁樣嘅狀況出現咧？冇啊，可能喺個鏡頭前面係即係大家好少見到我哋咯。你幾冇創意戰咋？有冇落去？睇下睇你㗎喎。不過嗱，我用不過啊，不過喺私底下我哋成日都見咯，所以都冇乜嘢。係啊，咁我知道你同阿嬌咧又合作一首歌喎，咁當時點解有咁樣嘅諗法去一齊合作？即係比如話好似係佢作曲，佢填詞你作曲嘅，係啊，點解會有咁樣嘅火花？要諗住一齊合作嘅？因為10年啊嘛出道，咁所以即係覺得一定要有。係我先10年，咁跟住咧，所以覺得一定要有啲搞作咯。係啊，咁我自己我以前試過作曲，又試過填詞，但係填詞對。試過作曲又試過填詞，但係填詞對。可能4個都唔喺度啊！香蕉你點解唔俾佢食啊？好啊，咁我哋3個都跌晒落去，得佢一個喺度陪佢哋啊嘛。我喺度，我喺度。第一次係唔敢發呢張凳，我而家係好危險啊！你唔會感覺到空虛寂寞凍嘅？你有冇事啊？我冇事，但係佢飛彈落嚟嗰陣砸親我個 pat，哇好痛！我可唔可以離開一陣去睇個片打先？係，咁你哋咁有默契啦，咁即係簽，我想知重新合為一體之後咧，會俾我哋帶嚟點樣嘅驚喜咧？我同佢一齊合作呢一隻歌係即係透過我哋喺呢10年裏面發生嘅一啲經歷，即係希望可以鼓勵到大家，即係大家叫做 Rainbow 啊隻歌，係啊，即係好似係啊，即係好似心裏面每人心裏面都會有一條彩虹咁樣咯，係啊。咁新專輯有冇同以往相比有啲比較大膽嘅突破咧？其實今次嘅專輯都係希望可以同大家開開心心咁慶祝我哋10週年。其中有一隻係 fans 寫嘅，係啊，咁我哋覺得好感動同埋好有意思，所以我哋就攞咗佢嘅曲，咁揾人哋重新去填嗰個詞送翻俾佢哋。咁喺新專輯嘅製作過程當中有冇咩搞笑嘅事情啊？新專輯最搞笑係因為揾咗我哋10年裏面有
造型，咁我哋就以前嘅相同而家嘅相做個對比咯，即係我哋重新去影翻以前嘅相。其實呢一個 concept 係嚟自一個即係英女王同埋佢嘅丈夫菲臘親王，佢哋影過一啲結婚週年相啊，去翻60年前佢哋去過嘅地方，係影模一樣，係啦，一模一樣，但係個樣都已即係成熟咗好多，唔同咗。咁但係我哋覺得，但係唔同咗。咁但係我哋覺得，但係唔同咗。咁但係我哋覺得，但係我哋覺得好 sweet 咯，所以我哋就用咗呢個 idea。咁如果係要你用一句説話去形容你呢10年走過嚟嘅感覺，你會點去形容？好難形容啊，係啊，同埋即係我同阿嬌唔係話一路嚟都係好順利咯，係啊，即係而我同佢嘅感情亦都係經過每一日慢慢去累積嘅，係啊，即係我哋由兩個唔識嘅陌生人慢慢累積到而家，中間又經歷咗好多唔同嘅自己嘅事情，即係每一次有一啲好糟糕嘅事情，但係對方都會同你一齊去度過。分享啦，係啊，分享。係咁講下阿嬌啦，做過一啲令你最感動嘅事情係咩啊？你哋咁 friend， 最感動係其實未必係一啲好大嘅事嚟嘅，即係唔係話好刻意做一啲好感